事未告終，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寒冬，暗裏情作弄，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，人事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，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別為禍，抹去罪狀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躲。真係無法完結的戀愛入邊嘅殺人橋段。我啱啱嚟到兇案現場嘅時候，再見埋條屍都要中落我。個兇案現場報告點解咁奇怪嘅？你哋咪應該知道啲嘢咧？仲有塊鏡無啦啦會有字，究竟點解？塊鏡啲字係用番梘水寫上去，乾咗之後就會睇唔到。但當塊鏡遇到蒸汽，啲字就會全部現翻晒出嚟。添 Sir 話同你啲小説一樣，咁即係話個兇手係跟住你小説嘅橋段去殺人。唔排除有咁嘅可能。等我驗完屍先。呢種割頭行兇手法同埋死者嘅姿勢，加上呢套禮服，直頭係阿 Sam 啲小説嘅殺人橋段咯。添 Sir，套禮服全部都係血啊！本小説有冇講到點解個兇手會掛一套染咗血嘅禮服喺兇案現場？本小説入邊個死者係一個富翁，雖然你有錢有地位，但係私底下做咗好多陰質嘢，可以話雙手染滿咗血，係一個着住禮服嘅人渣。個兇手抄得咁足，處心積慮要根據小説嘅橋段嚟到殺人，咁即係話佢係 Doctor Who 嘅忠實 fans，而且仲係一個變態嘅 copycat。究竟呢隻 copycat 嘅殺人動機係咩咧？係純粹為咗模仿，求其揾個對象落手啊？定係佢本身同阿林少聰係好大仇口？我頭先上嚟嘅時候，見到樓下有secure又有閉路電視，而林少聰嘅身形有咁健碩。如果個兇徒要求其揾個人埋手，應該揾個容易對付啲㗎。咁即係話我哋應該針對揾林少聰嘅仇人，而係 Doctor Who 嘅忠實讀者。但係阿 Sam 冇成立書迷會，咁我諗呢單案嘅調查範圍會好大。Madam，屋苑出面有料到。頭先我問過死者隔離鄰舍嘅口供，佢哋話今朝翻工嗰陣已經見到林少聰架車泊咗喺呢度。係佢架車嚟。咁點解佢唔將架車泊喺自己屋企嘅停車場，要泊喺呢度咧？仲要泊成咁？會唔會係兇手自己揸出嚟，求其泊低就走？覺得嘅。咁點解要放晒車太太氣？呢條胎唔係俾人放棄嘅，應該係俾啲尖嘢吉穿。但係如果真係個兇手揸架車出嚟，點解佢唔泊低就走，仲要吉埋四條車胎啊？或者個兇手想故弄玄虛？其實現階段仲有好多可能性，譬如我哋仲未知道揸架車嚟呢度嘅同破壞架車嘅係咪同埋一個人做，甚至乎係林少聰臨死之前揸架車嚟呢度都未定。咁我去問一問屋苑嘅保安。添 Sir，我睇過車嘅周圍同埋車底冇咩發現啊！啲證物可能俾人抌咗喺草叢或者垃圾桶都未定，我哋周圍揾下。我分頭做嘢。添 Sir，揾到個雪插啊！會唔會就係用呢個雪插嚟插穿條胎嘅咧？攞翻去化驗啊，睇下有冇車胎殘留落嚟嘅物質。哦，你記唔記得琴晚林少聰係幾點翻嚟㗎？應該就喺12點鐘到，佢揸車翻嚟嘅。但我哋今朝發現林少聰架車泊咗屋苑出面個轉彎位喎。你有冇記錯啊？冇，啊唔係，佢大約喺點半鐘又出咗去嘅。咁之後有冇再翻過嚟？咁又唔見。琴晚林少聰12點幾翻嚟嗰陣時，架車有冇載人？有個女仔。你見唔見到佢個樣？睇唔清楚個樣。佢帶個陌生人翻嚟，你唔係應該留意下嘅咩？嘿，咁林生一個禮拜有幾晚都帶女仔翻嚟㗎啦，
我哋留意唔到咁多㗎喎。經理啊，我想問一問座頭嗰邊嘅保安，睇下見唔見到琴晚林少聰帶翻嚟個女仔個樣。 Madam 啊，我哋屋苑嘅停車場有 lift， 唔需要經大堂都可以直接上樓嘅。不過 lift 裏邊就有閉路電視嘅。咁麻煩你啊，我想攞翻尋晚屋苑大閘同埋發生兇案嗰座 lift 嘅閉路電視錄影帶翻去調查。好，冇問題。 Madam 啊，我已經喺餅帶度咧抽晒啲片出嚟啦，你想睇邊段先？大閘啊，林少聰翻嚟嗰段。同保安講嘅一樣，林少聰尋晚12:05揸車翻嚟。Henry 啊，幫我盡量衝近啲，睇下睇唔睇到嗰個女仔個樣。個女仔好醒目啊，專登將個頭挨晒個林少聰個膊頭度，避開部閉路電視。Henry， 睇埋 lift 嗰段。個女仔全程耷低個頭，唔想俾人睇到個樣喎。咁擺明有問題啦。但係至少我哋睇到樣嘢，林少聰嘅身高大概175 cm 度，個女仔可以好舒服咁挨落佢個膊頭度，估計矮佢大半個頭度，可以推算佢嘅高度。仲有個女仔嘅身形係偏瘦削。不過咁樣好唔合理嘅，佢帶個女仔翻嚟，跟住自己出去，而家個女仔唔見咗，佢自己係死喺屋入邊。如果就好似你咁講，就好唔合理。Henry， 收到。啱啊，同保安嘅口供一樣，1點半又再出去。即係自己出咗去，唔好咗個女仔喎。睇真啲個司機，換咗衫，仲多頂帽，穿落對手度，仲戴埋手套，有啲唔妥喎。夜媽媽又戴帽又戴黑超，唔使睇路㗎。係唔想俾人睇到佢係邊個就真。Henry 啊，將呢個畫面轉做 full size， 再攞翻第一段帶嘅畫面放埋一齊做個比較。你哋睇下，林少聰揸車翻嚟嗰陣時，嗰個頭枕係過耳仔少少，但係呢個司機嗰個頭枕係過晒頭頂。即係話呢個戴 cam 帽嘅矮過林少聰好多。佢根本就唔係林少聰。咁會唔會就係頭先入去嗰個神秘女仔？有咁嘅可能，話唔定殺咗林少聰嘅就係呢個女仔。佢殺咗人之後，仲揸埋林少聰架車走咗。似啦，啲保安見到住客架車，根本就唔會留意。由頭先上樓嗰陣全程耷低頭，到出嚟嘅時候戴晒手套同埋黑超，聽唔呢個女仔真係一早有嫌。我哋要盡快掛呢個女仔出嚟。搞掂。啱啱幫林少聰解剖完，有咩發現啊？我發現喺個嘴唇上面有啲金黃色嘅物質，我哋會 send 去法證嗰邊做化驗。咁佢死因呢？我見佢條頸有條好深嘅傷痕，相信係俾人從後一刀割斷喉嚨，導致大動脈失血過多致死。根據屋苑閉路電視錄影帶，我哋估計兇手係一位5尺5寸高、體型瘦削嘅女性。林少聰又高又大隻，佢點可以俾一個又矮又細粒嘅女仔都殺死佢咧？清醒情況之下，梗係有困難啦。但係我頭先發現個胃裏邊有啲殘留嘅藥渣，照我睇有可能係安眠藥之類嘅嘢。即係兇手預先迷暈咗死者？唔止啊！死者俾人殺之前又去過酒吧，仲可能會飲咗唔少酒添。就算加埋安眠藥，任何人都會變得迷糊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咩人都可以割斷喉嚨啦。呢個人做案嘅時候心思好細密同埋好周詳，佢都係抄你嘅啫。我本小説都冇呢一段，不過我覺得呢個人嘅心思比我本小説更加細密。但係點都好啦，等法證嗰邊幫我驗完血同埋胃裏邊嘅殘渣，就會有答案。我哋喺林少聰嘅血液同埋胃部嘅殘渣裏邊驗到有安眠藥嘅成分 Cranium， 而且含量好高。呢一隻安眠藥喺香港應該冇得賣嘅。咁即係話個兇手等林少聰冇晒知覺之後先落手㗎嘞噃。仲有嗰套禮服上面嘅血我哋驗過，只係屬於林少聰一個人。而江仔亦都用 Super Glue check 過，上面冇留低到任何嘅指模。成套禮服都染滿晒血，
呢個兇手都好變態喎。我覺得呢個兇手唔止變態咁簡單。嗱，佢將林少聰啲血就染晒落到禮服嗰度。我覺得呢個兇手想將林少聰做到好似 Sam 啲小説入邊嘅受害人一樣，都係一個着住禮服嘅人渣。咁即係話佢唔單止係一個搬字過紙嘅 copycat， 仲有 Dr. Cool 將死者唇上邊嘅黃色物質送咗過嚟，阿 Man 用 FTIR 同埋 SEM 驗過，證實係唇膏嘅物質嚟嘅。咁就係話林少聰喺死之前係同人哋 kiss 過。咁林少聰嘅嘴唇度有冇一啲唔屬於佢嘅皮屑或者口沫？佢嘅口唇俾人用鹼水抹過，所有嘅 DNA 都破壞晒。咁喺梳化度揾到嗰啲頭髮咧？原來只係用一啲尼龍做嘅假髮嚟嘅啫。一個雪插咧，有冇發現啊？就係個雪插啦。阿 May 喺個雪插上邊發現到啲黑色橡膠嘅物料，同林少聰嘅車嘅車胎係完全吻合嘅。咁即係話個車胎係真係俾個雪插插穿。警方嘅指紋組已經喺雪插上邊套取咗指模，亦都喺指模嘅資料庫裏邊揾到吻合嘅記錄。啊，Madam咩事啊？我哋有啲關於林少聰嘅嘢想問你。入嚟先傾啊！ Bonnie 啊，你知唔知林少聰喺自己屋企俾人謀殺咗？切，點會唔知啫？報紙都賣晒啦。咁我想問你，最後一次見係幾時啊？唔係早幾日上去公司嗰次咯，你都知㗎。即係你上去鬧佢，跟住俾你錄咗音嗰次？係。其實上次咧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我咁樣做咧會令我啲證供冇晒。咁我想問你，今個月4號星期3，即係前晚，你有冇見過佢？冇，梗係冇啦。冇。但係尋日朝早我哋發現林少聰架車嘅車胎突然間爆咗，跟住喺附近嘅草叢揾到個雪橙，證實就係兇徒用嚟吉爆個車胎。咁關我咩事啫？上次喺殮房放低紮花，包住紮花嘅膠袋上面有嘅指模，我哋用嚟比對個雪插上面嘅指模，證實係一樣。咁即係話個車胎係你吉爆嘅，點解明明見過佢你唔認啊？係咪殺咗人你身有事啊？唔係啊，Madam 唔關我事㗎，總之我冇殺到林少聰。Madam， 唔好意思啊 ，Bonnie， 我哋懷疑你同林少聰被殺案有關，麻煩你跟我哋返警署協助調查。唔係啊，我冇殺到 Kenny 啊。冇？係咪因為 Kenny 呃晒你啲錢，你唔服氣，耍咗去報仇啊？我嗰晚淨係攞個雪插吉爆啲胎啫嘛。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你專登去佢屋企，淨係吉爆佢4條車胎啊？咁本來又唔係咁諗嘅。咁即係點啊？我聽啲朋友講，咁話個衰人咧，因為阿琴同傑仔死咗，攞咗一大筆保險，咁我咪諗住攞個雪插上去兇佢咯，叫佢還翻啲錢俾我，攞得幾多就得幾多啊嘛。佢最終都冇還錢俾你，你嬲起上嚟，所以殺咗佢係嘛？嗰晚根本都埋唔到佢身，我點殺佢啫？點埋唔到佢身啊？我嗰晚1點鐘左右去到佢屋企樓下，但係有2個保安喺度守住，我根本都入唔到去，我咪唯有喺出面等咯。希望嗰2個保安響行開行埋嗰陣，咪可以輸入去啊嘛。等到1點半啦，個保安仲喺度喐都唔喐咁棟喺度，咪諗住走咯。點知一轉身咧，我聽到有車聲啦，竟然係個衰人揸車出嚟喎，我咪即刻想截架的士追咯。點知一架的士都冇，仲眼白白睇住佢架車走咗添。咁啊唯有咁走啦，咁心諗一定要再揾機會嚟過。點知一轉彎又見到佢架車泊咗喺路邊啊！呢鋪仲唔係個天幫我咪即刻走過去。點知個衰人又走咗咯喎！我周圍望極都望唔到佢，嬲起上嚟咪把心一橫，攞個雪擦吉爆佢啲車胎咯。咁有冇人可以證明講嘅嘢？嗰陣時夜媽媽，條街又冇人。咁即係冇啦。我咩都講晒出嚟啦咩？但我真係冇殺到佢啊！呢樣嘢我會查，係啦。你好中意睇推理小說㗎？我見到屋企有齊晒估出嚟嘅小說喎。係啊，推理小說幾好啊！起碼喺估出嚟嘅小說世界裏面，啲衰人唔係死咗就俾差人拉晒，你話幾痛快啦？咁你知唔知有冇人同你一樣咁憎林少聰，又或者比更加憎佢㗎？林少聰呢頂衰人啊，有邊個唔憎佢啊？實周街牙齒印㗎啦！使唔使咁心急啊？驚你屍骨都未寒，呢個煲兒就嗱嗱搬晒啲入佢間房度。
點止啊？佢仲即刻接收晒 Candy 手頭啲客啊！寶儀一直都係同我老細爭噶啦，今次咁做仲唔咩手都報晒咩？西九龍重案㗎，我哋今次嚟想攞啲關於林少聰嘅資料。不過而家我想見一見你頭先講嗰個寶儀先。好啊。後面，寶儀有兩位阿 Sir 想見一見你。西九龍重案，你出翻去做嘢先。OK。兩位阿 Sir 請坐。唔該。唔知兩位阿 Sir 揾我咩事啊？我哋今次嚟想調查有關林少聰遇害嘅事。估唔到你咁快可以搞掂晒啲嘢，坐咗佢間房。你做嘢效率都好快啊！其實 Candy 走咗之後，全公司所有人，包括我，都覺得好意外同埋難過。但我哋呢間有信譽嘅投資公司，絕對唔可以因為個員工出咗意外而影響到我哋嘅服務，令到我哋顧客有所損失。所以上頭有我即刻接手晒 Candy 所有嘅嘢。我知係闖住咗啲，不過我同 Candy 係好同事，亦都係好兄弟。我諗佢在天之靈應該唔會介意。咁你最後一次見佢係幾時啊？今個星期三嘅夜晚，我約咗班朋友酒吧飲嘢。跟住我將架車擺附近嘅停車場，我見到 Candy。Candy， 喂，咁遲啊？唔係啊嘛，咁早閃，唔似你喎。冇辦法啦，一嚟到人到上門。哦，咁唔阻你啦。咁你記唔記得當其時係幾點啊？夜晚11點幾度。咁你認唔認得嗰個女仔個樣啊？當時我同個女仔有段距離，況且佢係背住我，所以我睇唔清楚。但我記得個女仔將啲頭髮染到紅黑黑咁嘅。你知唔知佢哋之後去咗邊？唔係翻屋企就應該去酒店啩？你哋懷疑 Candy 嘅死同呢個女仔有關？咁你知唔清楚林少聰佢有冇仇家？仇家？冇啊 ！Candy 份人對同事同對啲客都好 nice 㗎。Sorry 啊，突然間冇咗個咁好嘅朋友。覺得好難過，係咩？不過你仲收剩佢一張相喎。如果諗到啲咩嘅，麻煩你通知我。我都好希望 Candy 可以沉魚得雪。咩話？傷心？我嫌條打靶仔佢死得遲啦，傷心？你咪傻咗啊！而家嚇？你而家傻咗咩？嚟呢度揾我？唔使驚喎，我做嘢乾手淨腳，包冇手尾跟㗎。Candy 真係你殺㗎？梗係啦，收得你錢，包冇甩拖㗎嘛。大佬，我飲醉酒亂咁講嘅啫，你真係想去殺人？喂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係咪想認數啊？嚇！你咪使旨意啊！家陣我哋兄弟已經做咗嘢啊，10萬人尾數啊，速速磅，唔好兩頭望啊！咩10萬啊？你之前話5萬啫嘛？喂，我之前都唔知呢度咁有米㗎，一電視新聞賣晒出嚟啊！啲差佬刮到行啊！嗱，我啲兄弟要錢着草啊！你快啲磅水俾我俾佢哋啊！如果咪俾差佬拉到爆你大鑊，唔關我事㗎！我之前俾咗1萬蚊你，我最多俾埋4萬蚊尾數你嘅啫，你又唔好再煩我啦，好唔好？我同你隊冧友5皮嘢想掟我走，你當我流啊？我提款卡嚟啊！我錢啊！你快啲交俾錢我嚇！好冇？差，我早知你有古怪㗎啦。兩位阿 Sir 啊，我一等良民嚟㗎，我點會殺人啊？你而家斷正俾我哋，仲喺度扮嘢？頭先喺後巷我明明聽到你話殺咗林少聰，仲要同成班兄弟着草。你好講啊！你哋有幾多人？而家喺邊度？阿 Sir 啊，你哋誤會晒啦！我講嗰啲兄弟咧，就係我做三行啲拍檔嚟嘅咋。我平時啊，扇下灰啊，黐下牆紙做下呢啲嘢嘅咋。我哋點敢殺人啊？梁偉豪，殺手夏德威已咩都爆晒出嚟，佢話係你俾錢佢去殺林少聰嘅，點解要咁做？冇啊，Madam，我嗰日飲大咗，我唔知自己講緊乜㗎，冇啊！冇得講埋啲無謂嘢啦，到底成件事係點㗎？講。我嗰日返到公司，我發覺自己手頭上最大嗰個盒俾 Candy 叫走咗，我好興啊！所以我約班同事落酒吧劈酒。上次靠做人回搲我啲客，今次對住個陳太啊，就好似做鴨咁。Candy 呢啲咁嘅人，唔係靠擦鞋，唔係靠揦人腳，只會上到位。嘿，
點知啊？仲周圍同人唱，話你好唔掂，蝕晒啲客錢，咁你又識跟佢噶嘛？佢真係咁講我。如果唔係佢為咗夠錢入股啊，邊度會坐個咁嘅位啊？原本個位係你啊嘛，我覺得啱唔啱先？先一打靶仔，我唔揾人懟冧佢，我唔叫梁偉雄。講你聽飲酒。做乜嘢？打靶仔啊！係咪打靶仔？係咪想揾人幫你搞掂個打靶仔啊？喂！嚟，企好啊！你頭先講嘅嘢咧，我聽到晒啦。你既然咁憎嗰條友，你 like 嘅，我同你懟冧佢啊！幫我懟冧佢？喺邊位啊？我係邊個咧？你唔需要理。你記唔記得舊年喺山邊發現嗰條屍啊？到而家差佬仲未揾到佢身份啊！我同啲兄弟做噶啦。你有錢同你搞掂佢，包冇手尾跟啊！開個價俾我，5瓶嘢同你搞掂佢。信我唔過嘅，俾住1皮嘢上期，你數搞掂先俾咯。好，幫我懟冧個打靶仔啊！5萬蚊，我先懟冧個打靶仔啊！咁你將成日用錢買兇，指使夏德威殺死林少聰啦？冇啊！我當時火遮眼，我飲大咗唔知自己講緊乜㗎。我最多都要同事抬我先翻到屋企，第二朝瞓醒，我仲以為自己發緊夢。個人把唔記得成萬蚊，都以為自己發夢。你唔係諗住我哋會信你咁蠢啊？冇啊，Madam，我真係冇啊，冇諗住買兇殺 Candy 㗎。點解你要同梁偉豪講殺咗林少聰啊？唉呀，Sir，其實我呃條傻佬㗎咋。嗰晚我喺酒吧見到佢飲到啤啤呼，又話想冧友啦。咁我呢排手緊冇公開，於是唔係膽粗粗諗住呃佢，作佢一筆。啊，點知佢就信我喎，仲俾咗成皮嘢我啊！咁你收得人錢啫，殺咗人啦係嘛？冇，我真係冇殺人啊，Sir！你冇殺人又問佢收尾數？我喺電視新聞睇到個林少聰真係死咗，咁我覺得好熟口面，我咪攞阿梁偉豪俾我張相出嚟對啦。嗱，點知真係同一個人喎，於是乎我咪膽粗粗諗住再呃佢作多筆咯。呢個禮拜3晚12點至2點鐘喺邊度？阿 Sir 啊！哇！收咗成皮嘢咁多，我仲唔 call 班兄弟出嚟過大可以 happy 啊！賭場啊、桑拿浴室啊，啲伙計可以證明見過我哋㗎。啊，仲有我班兄弟都可以證明㗎。我哋 check 過，夏德威喺案發當晚的確有去過澳門，亦都有會揾到時間證人。至於梁偉豪，佢就以為自己買兇殺人，其實就係俾人呃。照你咁講，呢一單係騙案嚟咯喎。所以我哋會告夏德威行騙，梁偉豪教唆殺人。而家最可疑嘅仍然係林少聰嗰晚帶翻屋企個神秘女人。除咗佢，我哋唯一揾到有可疑嘅人就係 Bonnie。雖然佢口口聲聲話淨係破壞咗林少聰架車，冇見過佢，但係揾唔到任何人證明。雖然 Bonnie 冇不在場證據，又係你嘅 fans， 但係林少聰明知佢咁憎自己，點解會帶佢翻屋企嘅咧？呢一點我同意。如果真係 Bonnie 殺咗林少聰嘅話，佢冇必要再多此一舉，再急爆林少聰嘅車嘅車胎，除非有其他原因。唔通兇手另有其人？如果兇手唔係 Bonnie 嘅話，仲有咩人會係你嘅讀者又好憎林少聰咧？仲有嘅。林少聰係人渣，應該先徵後詐，車死佢，斬死佢，燒成炭，佔佢老婆同個仔屍底。你啲 fans 都幾激㗎喎！未算，呢個判官仲激。對付人渣唔可以俾佢求求其其咁死，一定要佢死得好痛苦，仲要死個樣，一定要俾人留低深刻印象。最好就參考古采妮嘅書。睇嚟呢個判官真係好熟悉你啲小說裏邊嘅殺人橋段喎。除咗呢個判官之外，仲有好多讀者都好熟悉我啲小說裏邊嘅殺人橋段嘅。咁多人點查？唔該。我真係唔係幾明，竟然會有人睇完我本小說之後咧，模仿裏邊啲橋段去殺人都有。我都唔明，查查下好似入咗櫃頭行咁。究竟殺人嗰個係咪就係嗰個女仔？點解佢要殺 Candy？ 佢又係邊個？真係諗極都唔明。我明啊。你哋都唔係嚟食宵夜嘅，只不過換個地方繼續諗啫嘛。有咩食完宵夜先慢慢傾，慢慢諗啦。你哋咁樣對個胃會抗議㗎。
我諗唔通邊個胃口喎？我問你啦，雞生蛋先啦，定係蛋孵雞先啦？咁咪係咯，唔食嘢唔係代表可以解決問題㗎。都啱嘅，咁我哋叫餸啊！食啲咩啊？豬皮啊！豬皮啊！小姐，小姐，豬皮啊！哦，唔該。仲有咩要啊？要多啲薄片啦。你睇下小友，為咗單案成個人都痴痴呆呆咁，人哋遞嘢俾佢都唔知。人哋痴痴呆呆關你咩事啫？要你擔心咩？我本應擔心埋你嘅，不過見你而家都識得窒我啦，我決定放棄你。我唔該你啦，你咧就專心擔心翻你要擔心嘅人，嗰單 case 咧就留翻我擔心得噶啦嚇。好。翻嚟啦！阿嫲，咁你仲未瞓嘅？我煲湯等你翻嚟飲啊！我叮翻熱俾你啊！唔好啦，頭先我同阿 Tim Sir 同埋阿 Sam 食咗宵夜嚟，好飽，而家飲唔落。咩話？仲要多聽朝瞓醒，同你飲晒啲湯，食埋啲渣，包唔會嘥你心機啊！唉，我唔係講湯啊，我講 Tim Sir 啊！喂，上次啊，你同佢去完街之後，翻嚟話冇嘢㗎，點解又一齊宵夜嘅？咁我做警察，佢做法證，咁我哋工作上面咁多接觸，食宵夜唔係好出奇咋？咁啊唔係咁講咯，既然冇嘢啦，無謂嘥時間啊嘛！嗱，你用嗰啲時間啊，識過其他男仔咪仲好。雖然我同佢冇嘢，但我哋依然係好朋友、好拍檔。咁我哋又啱傾，得閒傾下偈、食下嘢，唔係好嘥時間啫。既然係好拍檔、好朋友，食得宵夜傾得偈啦，咁即係仲有發展空間啦。冇，我同 Tim Sir 完全冇發展空間。仲有阿爸，我當個廚房個做頭嘅，都冇乜空間剩嘅啫。所以你唔使擔心你女掟會攝做罅㗎。我返房先啦。喂，通爸，我女啱同你仔輸完嘢翻嚟啊！我女話同你仔咧，只不過係好朋友、好拍檔啫喎，冇發展空間喎。小友真係咁講啊！哎呀，呢次嘅大家伙失詐糊啊！咁又通賠？咩事要通賠啊？冇，我約緊阿龍去打麻雀，你等下先嚇。嗱，佢啲話又打全重啊！你知老到嘅眼啦，明查實萬嘢打錯牌又通賠噶嘛。打錯牌梗係要賠啦，咪賠咯，我幫你賠啊！放心去打，贏多啲啊嚇！喂，係天道㗎啦，佢叫我放心喎，我點放得下心啦？嚇？飲茶？聽日唔得㗎喎，我聽日去復診喎。嚇？好啊，咁啊聽日見面再講好唔好？係咁啦喎，拜拜。聽日個會我提早咗㗎啦，我開完會先翻嚟接你復診啦嚇。哎呀，唔使啦，你又咁忙，有阿龍陪咗我得㗎啦。人哋得唔得閒啊？你唔好麻煩人喎。咩麻煩啊？一啲都唔麻煩啊！你知啦，我同阿龍唔知幾 friend 啊，邊度好似你啦？唔係話阿龍都還你啊，擺好個證俾你啊，你都追唔到人嘅女，你話你要咩用啊？得啦，最叻你啦嚇，我翻房沖涼啊！好，記住啊，戴翻個太陽眼鏡啊！得啦。 110室啊，你而家上嚟啊！我哋仲未走得啊。好啊，拜拜。邊個嚟㗎？哦，冇。小游做完嘢經過，話上嚟陪我飲茶啊。係呀，早知咁啊，我琴晚就唔使推咗阿博啦嘛。咁啊，有個機會俾佢兩個見下面，今次真係嘥勢咯。咩嘥勢，老豆？咦，得啦。你點過嚟㗎？我見開完會啦，咪上嚟接埋你咯，同你飲茶啦嘛。好。通伯。咦？你約埋一齊㗎？冇啊。係咯，咁啱嘅。冇約埋到咁啱，真係有緣啦，係嘛？係。我上嚟咧係諗住嗰頂冇俾通伯落嚟遮太陽嘅，早朝上嚟俾一陣我就唔上嚟啦。你冇咁小氣嘅啫，睇下你啲顏色幾啱老人家喎。是啊。誒，大四到啱啱好嚇。係小友啊，幾有愛心，幾細心啊！係啦，最開心啊你啦。你咪話啊，我賣花讚花香啊！我女嗰啲阿爸，唔使蝦聲，唔使蝦聲。唔係喎，你對我真係有心喎。
如果多呢個人識我啦就好啦，可惜咧。咁我認你做契爺咪得咯。誒唔得，唔好，我算過命啦話，算命啦話我命中注定得一粒仔喎，多個女去接福㗎。係啊，通白，新抱係半邊女就冇問題嗬？梗係冇問題啦。咁契女都係半邊女，咁即係冇嘢啦。添 Sir 啊，而家食晏時候茶樓唔知有冇位喎？不如你同我小柔啊揾條位先啦。阿龍陪住我佬就得㗎啦，你哋兩個去啦。係咯。好，我去揾位先啦嚇。我哋陣間嚟啊！你睇下佢兩個幾襯啊！齋睇到腳就知係郎才女貌啦。所以話我冇咁寵阿嫂，貴族契女咪斷晒纜。我都知你嘅心意㗎啦，你想揾個新抱仔啫嘛，係嘛？咁係啦。淨係睇佢哋對腳就知道佢哋講緊我哋是非㗎。即係估唔到我哋放低咗，佢哋仲未放低。算啦，佢哋係老人家，咪就下佢哋咯。最緊要佢哋開心啫，我哋有咩所謂啫？又會咁都俾你兩個諗得到嘅？喂，你兩個啲打龍通技巧真係確實高超喎！使咩講啊？但係怕唔怕太過急進會整斷呢棵小情苗㗎？講到情苗呢回事啦，就好似我手中呢盆盆栽一樣，又有愛心，得閒啦施下肥灑下水曬下太陽，你睇下唔知長出花嚟咯。不過你唔好唔記得，你兩個試過太過急進，整斷過呢棵小情苗㗎噃。嘿，你就外行啦喎，斷咗可以截肢㗎嘛，死咗都可以救翻身㗎。我為咗要娶個好新抱，我好有耐性㗎。咁有耐性，抵你娶個好新抱，佩服佩服。多謝，電話響啦，聽咧。好鬼好意嘅真係。喂 Sam 哥，阿 Mon 啊。點啊？我屋企部電腦咧單晒機，咩都做唔到，我又趕住交功課喎。你聽日咧可唔可以過嚟幫我睇下？好啊，橫掂聽日假期，我上嚟幫你搞掂佢。咁唔該晒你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哇，好嘢喎，係女仔姓嚟嘅喎，係咪丁丁啊？啊，你真係好好意嘅喎嚇。不過咧，啱一半，唔啱一半。係呢個佢係女仔，不過唔係丁丁啊。好嘢你，我話俾聽，你有兩棵情苗。女仔聲咁就係另外一個棵情苗啊？都唔係。咁我咪好唔得閒。嗱，我話你聽，呢個女仔咧喺驕陽社度做嘢嘅。聽住啊！我對丁丁咧好專一。你講呢番説話好似自己係偉大嘅情聖咁一樣，知唔知？我唔係情聖，但係我好專一，我真係好專一好肉麻啊！而家阿 Mon，Sam 哥，你咁快嘅？我專登買定啲嘢，要整個蛋糕俾你食啊！使乜咁大陣仗啊？我整完部機就走㗎啦。趕住走？你有啲叮叮啊？咁都俾你估中啊！哎呀，我仲諗住陣間咧叫你教我啲電腦繪圖嘅嘢，我趕住交功課嘅添。唔該你啊！咁啊，咁好啊，我第日再約過佢啊。我泊低架車先，上車。冇嘢啊嘛？冇啊！我自己唔小心跌親啫嘛。起身。你識佢嘅咩？佢住我樓上㗎。你個仔又趕你出嚟黑錢啊？黑錢？係啊，佢個仔好衰㗎，成日抌垃圾落街喎。佢再扣分嘅話咧，就俾房屋處咧收翻成公屋㗎啦。仲有啊，對於街坊蝦蝦霸霸。佢啊，內中門唔做嘢都算啦，仲講起起身出街嚟揸兜黑錢養佢。你個仔咁過分嘅？佢都唔想㗎，不過揾極都揾唔到嘢做啫嘛。你心裏冇嘢嘛？佢發燒，扶佢上我車度，我車藥箱。你走啊！上！哎呀，死馬衰馬，仲唔可以死嘅？後來居上嘅最後一場嘅輸，
哇！你咁早翻嚟嘅，乞夠㗎啦！你講咩啊？希心跌傷咗啊！你就係希心個仔啊？你知唔知佢發緊燒㗎？你仲叫佢乞錢？佢頭先差啲俾我車撞到啊！你講咩話？你話爭啲俾你架車撞到啊？即係你嚇到佢發燒啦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關佢事㗎。唔關你事，坐低賠錢，一定要賠錢，3000。嗱唔賠我即刻報警啊！好啊，報警咯，係我親眼見到希心自己跌親嘅，唔關 Sam 哥事，我可以做人證㗎。喂，死靚妹，關你乜嘢事啊？如果你懷疑希心俾我車撞到而令到佢受傷嘅話，你可以帶佢驗傷。但係頭先我幫佢搽藥膏嘅時候，我發覺佢身上面有好多新舊嘅瘀傷，我懷疑佢曾經俾人虐待過。你唔好屈得就屈喎，你唔俾佢自己撲親㗎，又或者佢之前俾呢啲好似你咁亂咁揸車嘅人撞親啦。我哋使乜屈你啊？你咁大個人啊，有工唔返，真係呃綜援，有阿媽唔養咧，就叫阿媽嚟蝦錢嚟養你。我哋告翻你轉頭就真啦。我都好想知道你到底有冇叫希心係乞錢？如果有嘅話，再加埋希心身上面嘅新舊瘀傷，就足以構成虐待。我冇啊，唔信你自己問佢。你係咪想屈自己個仔坐監啊？唔係冇，我點會屈你啊？我冇屈佢啊，佢唔係唔做嘢，揾唔到嘢做啫。我去乞錢係自己自願㗎，唔係佢叫㗎。你唔好拉佢啊！我得一粒仔咋，最多以後我唔去乞啦。希心你唔使擔心㗎，如果佢係冇做過嘅話，使乜驚先得㗎？嗱，我話你聽，希心而家發緊燒，仲傷埋，我希望你可以帶佢睇醫生。啊，好，我帶佢睇醫生。你哋兩位唔該，過主啊！我要走先啦，你小心啲啊！真係累人累物㗎！你知唔知你爭啲搞到我周身蟻？你唔夠錢翻嚟叫雞，你真係死都冇用㗎！有冇搞錯？咩人嚟㗎？咁講嘢嘅，即係而家揾人拉去坐監啊！如果希心係要維護自己嘅仔嘅話，我哋想幫都幫唔到。咁點啊？有得佢個仔追識佢咯喎！我試揾朱 Sir 傾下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呢區嘅社工跟進下個 case 啦。你同希心住得咁近，你就知道佢有病，得閒睇下佢咯喎。知啦，你唔講我都會啦。阻住晒開台，乜死成點啫？咪核突咯，佢冇好大熱㗎，有着數。咁我唔走字啊 ，Dr. Cool， 警方今朝收報有乞兒喺天橋底倒斃，初步估計係碌落樓梯冚磚頭失救致死。失救而死，冇乜可疑。如果有親人睇住佢，就唔會死。或者佢冇親人咧？我阿媽死得好慘嘅，我而家連殮葬費都冇啊！你哋報本嚟啲慈善基金嘅，誒或者你哋可以幫我籌啲錢啦。我之前幫我醫病，我咩錢都用晒㗎啦。唔該你哋啊，唔該你哋啊，唔該你哋啊！你有帶佢醫病？希心尋日發燒，我叫你同佢睇醫生，你有冇啊？你又趕佢出嚟乞錢？唔係嘛？乞錢乞咩錢啊？唔係啊嘛！你阿媽有病，你都唔同佢睇醫生啊？唔好聽佢亂噏，根本就冇呢個咁嘅事。嗰個我阿媽嚟嘅，你知唔知我幾傷心啊？傷心啊！你呢種人會傷心？你阿媽發燒有病，你有冇理過佢啊？你自己做過啲咩啊？匿埋屋企賭錢飲啤酒，你睇唔到你阿媽側邊仲有個兜啊？佢就係為咗乞嗰幾蚊翻嚟養你，佢搞成咁樣啊！如果唔係你，佢會死。你咁都得啊？唔係嘛，咪人嚟㗎。所作所為真係冇影冇影啊！搞錯係咯。呢個李國維真係唔係人嚟㗎喎！前日 Sam 哥先叫佢好好照顧希心，我尋日朝頭早煲咗啲去俾希心食，我先知道希心原來出咗事啊！原來前晚個人真有趕希心出街乞食啊！好彩 Sam 踢爆佢陣，如果唔係，又唔知有幾多人捐埋呢啲錢俾李國維。不過我知道 Sam 哥嘅性格，雖然踢爆咗個衰人啫，
但係幫唔到個婆婆，佢一定好唔開心。我識阿 Sam 咁耐，佢幫人嘅熱誠不嬲冇減低過。佢今晚本來打算翻嚟同阿葉青開小組會議，而家忽然間話請假，我諗阿 Sam 嘅情緒一定被平復。如果早一晚我去揾阿喜心，喜心就唔會出事啦。Sam 哥就唔使咁唔開心。根本就唔關你事。喜心有個咁嘅仔啊，遲早都俾佢虐待死㗎啦。只不過而家死無對證，佢個仔喺法律上面就完全受唔到制裁。廖先生個判官真係講得啱啊！好似林小聰呢啲咁嘅人渣，法律制裁唔到佢，應該由其他人落手去制裁佢。佢根本就唔應該生存喺呢個世界上。慢，啲情緒化網友喺網上面亂笠嘢嚟發泄，你唔好俾啲偏激想法影響咗你啊！做咩？想跟你 check 喎，你過嚟睇下。你老友判官又出現啦。死咗一個林少聰，又有一個李國維，呢啲人渣全部應該殺，唔應該俾佢哋留喺世上害人。佢都幾語無倫次㗎喎。社會和諧，有賴法治，絕對唔應該濫用私刑。喂，咁快彈翻嚟？廢話，就係法律搞唔掂呢啲人，所以先至要出嚟替天行道。呢封話咁熟口面嘅，喺邊度見過呀？係喺我搬你嚟死亡環證60秒其中一張插圖，裏邊個衰人因為法律制裁唔到佢，所以最後佢係俾電死。呢個判官嘅言論咁偏激，阿 Sam， 你係咪有責任應該同呢個 fans 傾下咧？你覺得林少聰單 case 同呢個 fans 有關？我唔敢話有關，但係我覺得呢幅畫好似一個死亡預告咁。我唔希望再有第二單 copycat 嘅案再發生。喂，有屍體發現？地點？經常都得官，死者叫李國維，係個朋友上嚟揾佢，發現佢死咗，條屍喺入邊。Sam，你睇下。睇嚟真係有 copycat 模仿你啲小説橋段殺人。